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珠海華發商都，咁啊參加呢個珠海烘焙節啊，嚟到現場。咁今屆咧係第一次搞嘅，咁現場咧就合咗超過60間大灣區嘅烘焙品牌，咁大家咧免費入場，唔單止可以試到特色嘅烘焙手作，仲可以試埋咖啡啊，好多創意麵包嘅。咁不如我帶大家睇下有咩好食啊！第一站呢，就係呢一檔火焰棉花糖冰淇淋，真係誇張到爆啊！師傅呢，真係玩火嘅專家嚟㗎。咁佢會用火槍呢，就配合唔同嘅溫度去燒個麵包嘅外殼，燒到呢就微微呢就脆卜卜咁樣。當你一咬落去呢，啪一聲呢，裡面個流心醬呢就會即刻爆出嚟，冷熱交融，愛脆又流心，仲可以自己揀海鹽啊、朱古力啊、抹茶醬，真係睇到都流口水啊！第二檔都係玩火啊，叫火山泡芙啊，絕對係甜品界嘅火山爆發。話呢位女師傅咧就將個泡芙切開，瘋狂咁樣即係擠滿嗰啲cream 啊，再加啲水果啊，最黐線嘅係咩咧？佢喺上面又加多一層 cream， 喺最頂又加多一層 cream 啊！即係 cream 上加 cream， 最離譜係再加啲糖粒喺上面，再用把火槍咧就將佢燒成為焦糖啊！哇，味道真係會衝擊味蕾啦！嚟到呢檔超多人排隊嘅麵包檔啊！佢賣嘅麵包咧造型又多羅羅，唯有超逼真嘅士多啤梨包啦嚇。咁仲有咧見到好似係龍貓裡面嗰個煤炭屎鬼嘅麵包啊！咁仲有 Cereal 卡通造型嘅馬卡龍，話款式多多，啱晒小朋友同埋打卡族。不過咧賣晒㗎啦，下次要早啲嚟排隊啦。呢檔就專攻牛角包啊！佢嘅餡呢個款式係多到嚇死人，有呢個焦糖杏仁啦，有呢個泡菜午餐肉。呢個係即場咧會幫你啲飲一啲開心果嘅版本啊，不過要20蚊人仔一個，用個盒裝住都顯得好矜貴㗎。哇！呢檔嘅老闆真係落重本啊，租咁大地方，仲搬咗個即場用焗爐嚟焗呢個麵包同埋生果撻添。我睇下呢個巨無霸士多啤梨撻啊，足足有3寸厚啊！呢個藍莓撻仲誇張，啲料咧堆到成座山咁大。呢啲咧就係星形嘅酥皮嘅蛋撻啊嚇，咁一個咧可以切開4件，每件都咁大件嘅。老闆仲落重本整咗個任食試食區啊，不斷咁樣去 review， 咩款都俾你試到盡，大人小朋友都圍住嚟搶啊！試完咧唔買都好難啊！呢檔麵包啲味道好有特色啊，又黑啤啦，又黑醋，營銷手法就仲係第一次見啊！居然係可以俾你咧就攞個麵包逐個咁樣攞上手摸嘅嚇，咁啊呢個係冬菇形狀嘅包啊，呢個虎爪形狀嘅發包咁樣，呢個香橙米包啊幾得意啊！老實講啊，會唔會真係有人摸完真係會買呢？不過放心啦，摸嗰啲係 sample，唔會賣俾你嘅。呢度都有即場焗麵包，不過呢，佢係用嚟做 hot dog， 係做熱搞嘅，狂擠嗰啲茄汁啊、沙律醬啊，真係啱啲重口味嘅人啦。呢啲超逼真嘅迷你版貝果包，全部都係飾物嚟㗎，用嚟like啊，真係一流啦。不過唔知會唔會有保質期呢？呢一檔咧係由廣州粵區挑戰嘅手工即製麻薯啊！全場最治癒嘅畫面嚟到啦！見到呢位女師傅咧就將個糯米團咧又拉又貼咁樣啦，仲滲上呢啲朱古力啊、花生粉咁樣雙拼啊嘛，煙煙韌韌，就好似佢哋個名咁樣行密雲啊！咦？點解烘焙節都有燒鰻魚同鐵板燒咁趣致嘅？不過其實好食就得啦。你見到師傅咧，佢將啲鰻魚串燒咧，一串串咧就由生嘅就燒到佢熟，再由熟咧就燒到佢滴晒油出嚟。一出爐就賣剩得返1串咋。另一邊就係即場鐵板牛肉粒，蒜香辣椒爆到成個場都聞到香味。雖然同烘焙節一啲關係都冇，不過呢啲不務正業呢，我中意啊！
行過呢檔太奶咧，有哥哥仔又搞緊呢個試飲嘅活動啊，大把人排隊爭住飲，20蚊人仔，我覺得唔貴啦。呢一檔土豆咖啡嘅文青咖啡咧，聽講話係珠海冠軍特調，都唔知係真定假嘅。你見到佢哋嘅咖啡名咧，睇到都唔知自己飲緊啲乜嘅嚇。好似呢杯叫做繁花張子啊，定係忘憂之劑咧嚇。綠色呢杯叫林色之島啊，仲誇張啊！杯咖啡咧加咗抹茶又加啲 cream 啊，咁啊頂上面仲加啲黑胡椒落去，飲落去嘅味道咧就係苦中啊帶啲抹茶味，尾段啊仲有啲辛辣味，創意滿分。又係一間特色嘅咖啡，不過今次咧就主打唔同嘅咖啡豆原味啊！咁啊，連呢個荔枝木燒鵝味都有，仲要玩埋蛋杯4重奏啊嚇！一次過咧就衝出咧4種產地嘅咖啡，由雲南到哥倫比亞，再到埃塞俄比亞，飲完仲可以拎住個蛋杯做紀念，呢種 fusion 體驗咧，珠海先有啦。行過呢檔啊，以為自己去咗景德鎮。佢哋嘅咖啡係用啲真嘅陶瓷嘅葫蘆杯裝住㗎，啊顏色咧仲要配對翻個咖啡嘅味道嘅。黃色咧就係金骨味啊，呢一個粉紅色咧就係玫瑰花香味啊。全場最刺激嘅咖啡嚟啦，就係33蚊咧就喺度呢個盲盒咖啡豆，仲要由呢個中山蔥煮亞軍呢位哥哥仔同你即場手沖添。抽到咩豆啊？全憑運氣啊！呢位小姐姐就抽到好似話全場最貴嘅一包豆啊！見到師傅咧就即開啊，即磨即沖同埋即飲啊！成個過程咧好似係為你而設咁樣啊！個感覺咧好似睇表演。我啊作為呢個咖啡門內漢啊，都完全感受到咖啡師嘅專業精神。現場烘焙節就好多甜品麵包，但比較少見到啲賣蛋糕嘅，唔知係咪因為要冷藏比較麻煩呢？我嚟到呢一檔咧叫做奇寶啊，佢嘅款式咧都好多，有呢個朱古力流心啦，咁亦都呢個班蘭蛋糕啦。咁啊，老闆娘仲主動請我食呢個小蛋糕啊，作為 YouTuber 嘅福利啦。我試下拆開佢先啊，估計都應該係屬於一啲宣傳品啊。咁有啲 cream， 試下先啊。佢裏面其實有啲杏仁喺裏面，不出所料係芝士啦嚇，有啲好濃郁嘅芝士味，好香啊！裏面有少少嗰啲蛋糕嗰啲碎喺裏面。嚟到呢一個佔據咗3個攤位嘅超大展區，叫8代啊！嗱，佢嘅麵包都係好多人氣嘅，不過我嘅目光就俾佢啲蛋糕吸引咗啊！呢個士多啤梨我知啊，咁但係隔離呢個好似番茄嘅係乜東東嚟㗎？得得，呢個睇落去好可愛，一拆咗嗰個面嗰陣咧，好大陣香味啊！我初初以為係番茄啊，好可愛個樣。原來係番石榴，即係芭樂，好香啊！食落去有啲核添嘅，好新鮮，都幾好，幾特色，我覺得好特色，味道好清新，專登留到食嘅。珠海烘焙節真係千奇百趣，好玩又好食啊！下次咧，我哋再繼續港車北上揾好嘢食啦〜